People, are you ready? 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爆屍。麻煩大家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like 我影片，可以嘅話 share 我嘅影片出去，同埋俾啲有建設性嘅 comment 我，多謝。好啦，今日就係講我哋最愛嘅9 up 最強 CP， 余麗莎小姐 Raymond Wong 張先生。張生 ，by the way， 你仲未解釋點解你要作個假名出嚟去呃全世界嘅網民喎？連個姓都唔要啊，張生！夜晚發夢，你嘅祖宗18代有冇報夢俾你？問你點解啊？要你解釋啊？連自己嗰度姓都唔要。好啦，今日我哋會講下由翁小姐創辦嘅危險人物2.0香港奇案會係咪一個雞棚呢？跟住我哋再睇下近期阿余麗莎小姐嘅好姊妹楊太、汪少寧佢嘅近況同埋東雲法師嘅近況。好啦，我開始之前同大家睇下9 up 其實係乜嘢呢？9 up 係一個香港嘅術語，香港嘅網絡語言。其實大家都知點解噶啦，不過都要喺網上揾一啲文字出嚟證明9 up 係點解。佢嘅意思係指人哋胡亂說話，亂噏24，毫無事實根據地說話。咁樣去形容我哋尊貴嘅余麗莎小姐同埋呢個 Raymond Wong 張先生係非常之合適嘅。點解我咁講啊？一直以嚟睇佢哋嘅 YouTube 節目，所有嘢都係口講口賠，從來係冇真真確確嘅證據。每一次我哋聽到佢哋嘅說話就係我同阿邊個係識嘅，阿邊個話俾我聽，阿三姑六婆同我講，我識佢個細佬，我識佢嘅表弟，我識佢嘅姐夫，我識嗰間公司嘅主席，江湖傳聞話俾我聽嘅。佢哋咁樣就好似好冇特別咁樣，因為其實呢一啲方式所講嘅古仔，好似你媽媽帶你去茶餐廳啊，或街市菜檔生果檔同一啲老闆搭爹啊，佢哋講嘢嘅方式同阿余麗莎小姐 Raymond Wong 張先生係一模一樣噶，因為大家都係9 up， 而最大嘅分別就係余麗莎小姐同 Raymond Wong 張先生，佢哋喺 YouTube 上邊9 up 係可以有機會賺錢，而你媽媽去茶餐廳、去街市嘅菜檔生果檔9 up 係冇錢收，仲要係俾錢出去嘅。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分別噶啦。好啦，回歸正傳，咁今日講嘅事件背景係乜嘢先？就係喺舊年2024年9月1號，係余麗莎就好似慣常一般爆大鑊。其實大家對佢嘅標題有冇少少麻木呢？每次都係爆爆爆，中爆大鑊，啲標題係冇關聯嘅，因為佢所謂嘅爆大鑊就係喺街市講嘢冇分別，不用證據，只是口講口賠就算數。咁喺呢一集裏邊呢，佢就講咗一個江湖傳聞出嚟，就係話龍華酒店老闆娘鍾太太就俾阿鍾靜晶女士呃咗一筆律師費。咁起初阿余麗莎小姐就話呃咗幾千萬嘅律師費，但係阿 Raymond Wong 張先生呢就幫佢補翻鑊，就係話應該唔係幾千萬，係幾百萬啫，應該大概200萬度啦。咁佢哋講到呢，阿鍾太好似同佢哋哭訴咁樣嘅，就好似傾過偈啊。即係余麗莎話：哎呀，阿鍾生鍾太不嬲都係老實人嚟嘅，梗係俾翁靜晶呃啦。呢樣嗰樣，跟住又話江湖傳聞，又唔係江湖傳聞，又講到佢，總之就佢講咗一單嘢出嚟，大家都唔知真定假嘢出嚟啦。好啦，咁啊事過境遷，喺最近咁即係大概1年時間之後啦，阿翁靜晶女士呢就去咗龍華酒店，就介紹咗嗰度嘅古蹟、故事同埋有歷史藝術嘅物品出嚟俾大家去欣賞。好老實講，我唔睇呢集嘢，我都唔知龍華酒店裏邊有咁多嘢，即係李小龍又去過啊，阿金庸喺嗰度寫書啊，新馬師曾喺嗰度錄音啊之類，有好多名人都去啊。我自己係未去過啦，
所以我覺得好有趣，因為其實有好多嘢，我哋呢一代人係冇見過一個實物噶，例如留聲機，呢啲好古老嘅打字機、化妝盒，我哋係未見過，好有趣嘅。咁其實喺呢一段片裏邊咧，係喺呢個YouTube channel 危險人物2.0嗰度有得睇噶啦。喺呢一段片大概22分鐘嘅時候咧，阿翁小姐難得可以拉到阿老闆娘鍾太喺鏡頭面前傾偈，佢梗係想呢個當事人親口去澄清，究竟翁小姐有冇呢位鍾太嘅律師費咧？咁啊，鍾太就其實一嘢就講咗啦，你唔好話幾多千萬幾多百萬，我1毫子都冇俾過翁小姐，就係咁啦。因為余麗珊小姐、Raymond Wong 先生，就算你講幾千萬又好，幾百萬又好，幾千蚊又好，幾百蚊又好，幾十蚊又好，你係想話翁小姐係用律師費去呃咗人，即係收咗律師費唔做嘢啦。咁但係人哋自己出咗嚟澄清，咁啊余麗莎小姐呢位女作家嘅性格，梗係出嚟嘈啊！嘈乜嘢啊？就係話呢個鍾太啊，究竟係咪同翁靜晶化敵為友啊？係咪翁靜晶跪低啊？所以咧就當冇我講嗰件事發生過啊，唔肯認你曾經周圍話翁小姐呃咗律師費嘛，係咪啊？即係其實呢啲叫做乜嘢咧？輸打贏要，當事人出嚟澄清，你都話係唔啱嘅，咁其實你講晒啦，呢啲咪叫做有人講，有你講冇人講，係咪？其實你係咪需要睇下醫生啊？你將你自己諗嘅嘢出嚟當咗係現實，而現實嘅嘢你又當咗係自己發夢諗出嚟，即係諗嘅嘢同現實呢個交換咗，或者中間有一件事又穿插咗事實，又穿插咗諗出嚟嘅嘢，其實咁樣好危險噶喎。我擔心你啊，余麗珊小姐，仲好笑喎。喺呢集裏邊呢，佢就話哎呀，翁靜晶懶巴閉啊，有咁多呢啲咁嘅喺度搞文化藝術，有呢啲嘢好巴閉咩？嗶哩吧啦嗶哩吧啦，跟住就話嗰啲咁嘅古老化妝相我都用唔知幾多個啦，嗰個係最 cheap 嗰個嚟嘅，乜，其實有歷史價值嘅嘢係要講佢當時有咩價值嘅咩？即係一定要名牌先可以係留到由古代留到而家嘅。係啊，我哋呢個 generation 嘅人見到嗰啲嘢係覺得好有趣嘛，因為通常係可能喺一啲電影啊、一啲雜誌展覽嗰度見到嘅嘢。原來呢間呢間龍華酒店係有真實嘅嘢喺度，我哋覺得係好有趣噶。咁你以前用過嗰啲嘢，我知你唔稀罕，因為你古代人啊嘛，所有古代嘅嘢你都用過嘅。你係超時空嚟到呢個世界，所以你見到啲古老嘢咧，你係覺得唔稀罕嘅。咁我哋點樣溝通啊？你同呢代嘅人冇得溝通嘅，大佬。好啦，跟住咧，佢就喺呢一個 live 嗰度咧，就喺度講翁靜晶小姐創辦嘅香港奇案會係一個雞棚。以佢所講咧，佢講到好似佢有份去食咁樣噶。佢就話俾佢嘅聽眾聽，就話呢個奇案會聚會就收人哋600蚊一位，食嘢方面就只有一隻乳鴿、一個炒粉同埋有盤湯，有乜可能收人600蚊啊？我計你200個人嚟，你咪好好賺。其實一個有嘢食嘅聚會，俾你講到咁係一個雞棚。其實一個食嘢嘅聚會係點樣聯想到一個雞棚出嚟咧？即係如果阿鍾靜晶小姐喺嗰度做一個會所，要收人會費，你入去用佢嘅設施，或者係幫你祈福嘅之類，係一個 regular payment， 咁你就話係一個雞棚，咁其實都有啲道理，或者嗰個數字去到一個天文數字啊。而你所講600蚊一位，200個人去個雞棚，甚至做咁多嘢，仲要影埋片出嚟，蝕噶喎。你又講到好似你有份去咁樣啦，咁我呢啲咁樣衰人，梗係用事實去說話噶啦，唔係你哋咁樣口講口賠噶啦。你仲好笑啊！喺呢個節目裏邊喺度話你咁樣呃人錢，簡直係扼殺咗呢個草根階層嘅錢啊！人哋啲錢有血有淚。OK， 你憑乜嘢話香港奇案會
嘅會員或者當日有參加呢個聚會嘅人係草根階層呢？同埋你可唔可以解釋下你所謂嘅草根階層係咩意思啊？點解你要用呢個形容詞去形容當日有出席嘅會員又好，人物又好，乜人都好？點解係用草根階層去形容嘅呢？可唔可以解釋下？我唔知你係咩意思喎。嗰啲人同你更加係無仇無怨嘅話，你日日喺度鬧鍾靜晶，係人都知噶啦。你最好笑鬧完之後就話鍾靜晶，你出嚟啊，駁我啊！乜，點解鍾靜晶要出嚟駁你啊？一日咁多從幻想女說話嘅人，佢個個去回應我諗緊鍾靜晶小姐，應該會有未老先衰嘅現狀。好在佢冇咁做，如果佢咁做嘅話咧，佢真係老得好快啊！你真係好搞笑，即係你突然間話李嘉誠先生，你出嚟回應下我啊！你睇下有冇人睬你啊？余麗莎小姐，你係咪傻傻地噶？好啦，而家我就準備用呢個證據去說話，究竟呢個香港奇案會係咪一個雞棚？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奇案會究竟係咪一個雞棚？好啦，呢一幅圖咧就係當時佢哋做緊宣傳呢個聚會嘅一個單張，呢上面有一個 QR code， 就係話俾你哋有邊個有興趣嘅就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去報名參加嘅。咁啊，宣傳嘅時候咧就係話呢個活動會喺9月13號喺龍華酒店舉行，個時間咧係大概由下午5點鐘至到夜晚9點鐘，就係包括有講座啊、簽名會啊，同埋有晚飯聯歡嘅。聯歡咧，以我所知咧就係話有得抽獎。咁佢費用係幾多咧？係288蚊一位，就係包晒晚餐同埋一件會員嘅 T 恤。余麗莎，你講過600蚊一位，你喺邊度得翻嚟啊？你又唔 fact check 跟住聽下三姑六婆講話600蚊一位啊？有證有據喎呢啲嘢，我遮咗 QR code 佢啦，梗係。點知又冇人亂咁 scan 啊？雖然個活動已經過咗，唔好煩到人哋啊嘛。好啦，至於你話收600蚊一位，只係得一個湯、一隻乳鴿同埋一個炒飯。咁我哋睇下呢一個真真正正香港奇案會288蚊一位係有咩先？哇，不不知了，係同你出去飲嘅菜單係冇分別嘅。咁基本上係9道菜加一個甜品，即係有10樣嘢食啦。每一圍就係2088，咁係一圍就係有10位嘅。所以翁小姐佢哋收每一個會員都係288蚊嘅，係咪？因為仲有件 T 恤啊，同埋呢件價錢咧就係已經包晒茶芥加一，另外仲有10支汽水咁樣啦，我估。咁你總有啲乜嘢咧喺呢個餐單上面？你話有乳鴿佢得5隻啫，即係每人得半隻。你贏咗，你話每人有1隻乳鴿，跟住你話有個湯，咁我當佢呢個海皇羹就係你講嗰個湯。跟住你話有個炒粉，咁我當呢個上海蔬菜粒泡飯就係你個炒粉啦。咁其他嗰啲嘢咧，即係其他嗰啲嘢係要唔計錢嘅，免費送俾所有人食嘅。即係你睇睇啊，你600蚊得3個餸，阿翁小姐佢哋嗰個真正價錢呢，就係288蚊一位，有10樣嘢食，仲要有嘢飲，仲要有 T 恤送。你點計啊條數？你啲資料喺邊度嚟噶？嗱，我證據擺咗出嚟啦，你啦，由邊個三姑六婆話俾你聽啊？由邊個江湖傳聞話俾你聽啊？由邊度小道消息話俾你聽啊？由邊個主席話俾你聽啊？定係喺龍華酒店嗰隻鸚鵡話俾你聽啊？不如你講解下啦，你咁樣屈人，仲要屈人哋係雞棚，你出邊嗰啲唔知乜嘢聚會啊，288蚊有得咁樣食，又有抽獎，又有 T 恤送，又可以聽講座，去邊度揾啊？你揾俾我睇啦，好唔好？你都傻傻地啊，雞棚啊！你搵人咁樣 run 落去，搭到個雞棚出嚟，有錢落袋。我話你考嘢，你係真係做生意奇才啦。咁就好啦。講完你呢啲咁嘅狗噏事件之後咧，
我就講下如麗莎小姐啊，你個好姊妹阿楊太啊，汪少玲嘅近況同埋阿東雲法師嘅近況，睇睇佢哋近排搞啲咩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睇下阿楊太、阿汪少玲、阿姊妹花近排點啊？睇下呢幅相先，呢幅相中間着黃色外套嗰位女士就係楊太汪少玲啦，個樣好似發福咗少少下。呢個係邊一個嘅 Facebook 咧？就係殷發清師傅嘅 Facebook。咁啊，其實阿楊太就跟佢好耐老友噶啦，不過原來到近日都係關係密切噶，即係聯絡得好密噶。咁楊太喺深圳前海好努力咁樣做佢嘅分店啊。咁呢位殷發清師傅咧，大家如果有冇印象，曾經喺網上流行一段片，一個錄音師傅嘅徒弟就請咗八仙上身為佢賀壽，嗰 part 舞好好笑噶，同屯門 Happy 八嗰隻舞有得揮噶，大家有冇睇過咧？跟住佢另外比較出名嘅嘢咧，就係喺蔡天鳳事件當中，佢有一個位置喺度嘅。咁大家記得呢位師傅嘅兩件事嗎？咁就好好奇啦，就係楊太汪少玲唔係一個虔誠嘅佛教徒嚟嘅咩？點解同一個錄音師傅咁親近？上次有一集我都講過，佢請呢個錄音師傅幫佢做開張拜神儀式嘅。點解佢哋會咁密切嘅咧？唔通傳聞中間話你有搵人做法事，又有啲關降頭嘅嘢，你真係都有份做嘅？都話好正常，一個佛教嘅信眾唔會請一個錄音法師去幫佢哋開張拜神嘅。你覺得係唔係咧，楊太或者如麗莎小姐，你都可以評論下呢件事噶。你咁中意講嘢，你睇下幫你姊妹點講好啊？好嘛？好啦，講完阿楊太汪少玲呢，我哋就講下呢個洞雲法師不得治療。有一位佛門警訊嘅會員，佢咧就報料喺琴日大概晏晝11點鐘度，就見到呢位貌似洞雲法師嘅人，就喺呢個佐敦道嘅三德素食館見到，咁啊同兩位善信一齊食嘢啦。因為坐得近嘅關係，就聽到佢哋講嘢嘅內容係關於眾生機嘅。咁我哋睇下啲相先。哇，不得治療嚟噶！呢個人真係好似洞雲法師，因為嗰個網民都係講話疑似貌似洞雲法師嘅人，同人傾緊呢個眾生機事件。呢一個法師，如果佢真嗱講真喺我哋眼中有九成相似咧，其實就可能當然佢係可以出嚟講話，其實佢係我嘅孖生細佬，一路都冇出嚟見人嘅，佢可以咁講係咪？同埋我哋冇人真係問佢，喂，法師你係咪洞雲法師啊？冇咁樣問佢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只可以話係疑似。咁佢就即係見到嗰啲 body language 咧，就係同呢兩位善信咧就講好多嘢，同埋好專注講嘢。食嘢都係其次，講嘢係好緊要。OK， 咁啊，大家可唔可以留意一點啊？呢一位貌似洞雲法師嘅人咧，就冇戴眼鏡啊！呢個係佢毫無預警之下，一個佢平常不過嘅生活，佢係冇戴眼鏡嘅。大家如果有跟開嘅話，記唔記得喺舊年9月10月左右啦？阿如麗莎小姐同阿 Raymond 汪張先生呢個九噏二人組，咪做咗10集洞雲法師嘅訪問嘅。咁出嚟嘅 feedback 有人話：哇，洞雲法師做咩成日眨眼噶？佢係咪講大話？通常係咪因為講大話不停要諗嘢嘅時候，所以講嘢嘅時候就成日眨眼啊？咁我哋記得咧，九噏王 Raymond 汪阿張先生，佢係曾經咁樣回應嘅，佢就話：喂，因為咧阿洞雲法師係戴慣眼鏡嘅，不嬲都戴眼鏡嘅，無時無刻都戴眼鏡噶啦。但係嗰一日，因為我坐喺佢對面幫佢錄影，我怕佢嘅眼鏡反光可以影到我個樣出嚟，所以我係要求洞雲法師除眼鏡去做呢個訪問嘅。佢係俾我逼佢除眼鏡嘅，所以因為係好唔習慣之下，阿洞雲法師所以就講嘢係咁眨眼啊。
只係一個習慣問題，同講大話係冇關嘅。大家記唔記得呢位狗噏王係點樣幫當雲發燒去解釋佢經常眨眼呢？喺個訪問度，如果係嘅話，呢幾幅相係當雲法師平常不過嘅生活。得我唔理佢，我已經唔理佢講唔講種生機啦。講真，你係一個法師，你去介紹種生機嘅人，你對得自己，對得佛祖，你咪繼續做咯。跟住你講種生機嘅，你自己將你自己 level 拉到去陳振聰嗰度咁樣，咁都幫你唔到啊！你自己貶低你自己身價係咪先？我唔理你講咩內容啦。你而家係喺佢平常生活嘅過程冇準備之下，佢都係唔戴眼鏡嘅喎。究竟係佢平時戴眼鏡係慣咗戴眼鏡，定係平時戴眼鏡有緊要事，佢要睇清楚啲嘢嘅時候先戴眼鏡呢？大家諗下，即係你阿 Raymond Wong 阿張生狗噏王，你記清楚你自己當時係點樣講啊？哎呀，阿當雲法師戴開眼鏡噶，所以佢好唔適應，先成日眨眼嘅講嘢，佢唔係講大話。你記住你講緊啲咩啊 ？OK， 狗噏王，你身體好嘛？聽下黎生佢一講，你有漸凍人症喎，好好保重身體啊，唔好成日咁粗魯啦。如果講少啲大話，或者唔好話你講大話，喂你狗噏唔好咁多，講嘢係真憑實據，唔好話嗰啲咩過湖消息啊、小道消息啊、阿邊個阿水啊乜阿柒話俾你聽啊，你就做節目咧。如果有白紙黑字有證有據去做節目咧，可能幫到你個病噶。因為講大話啊，或者係吹水啊，過咗幾日你又唔記得噶啦，你都唔記得自己講乜，係咪先？回頭是岸啊！好啦，阿黎莎姐、阿 Raymond Wong、張先生，狗噏最強 CD 組合，我下一集又講你啦。不過又要做下資料搜集先，仲做緊。OK， 好多謝大家嘅時間，記住可以嘅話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like 我影片，可以嘅話 share 我嘅影片出去，俾啲有建設性嘅 comment 俾我。多謝晒，下一次見，拜拜。